電療呢10幾20年係進步得好大嘅。以前我哋所講電療咧係我哋叫二維電療，只能咧有3個入射嘅方向去照射嗰個頭頸嘅位置。而家基本上個電療方法就唔係咁樣做噶啦，我哋係一啲3維甚至一啲好現代嘅一啲精準嘅啲電療方法咁樣係啦。基本上從一個唔同嘅入射角度去射嗰個輻射，咁誒聚焦嗰個點就當然係鼻咽嗰點啦。但係咧，周圍嗰啲軟組織啊、器官啊、嗰啲肌肉咧受輻射就好少啦。咁所以變相咧嗰個腮腺所受嘅輻射咧，佢基本上係少過以前好多，起碼少1半以上咁樣。副作用同埋後遺症，即使唔能夠完全避免，但係治療前做好準備，治療期間妥善護理，仍然可以有效舒緩。幾樣嘢我哋都會個病人留意嘅，譬如佢本身啲牙齒係唔係好健康嘅話咧，我哋就要去轉介睇牙科醫生，係啦，睇下啲牙科醫生覺得需唔需要剝牙，尤其是啲後邊嘅智慧齒，因為咧我哋電療咧電個鼻咽啊嘛，鼻咽其實同啲智慧齒嘅距離其實好近嘅咁樣。如果本身啲大牙係本身係唔健康的話咧，咁我哋牙科醫生就可能要幫佢剝咗先。咁電療咧，其實係會令到咧傷咗口腔裏邊嘅唾液腺，即係分泌口水嗰個唾液腺啦。咁啊，令到咧個病人咧係容易啲口乾啊。咁因為唾液腺又少咗中和口腔酸性嗰個功能，所以咧好多時病人都會多啲機會係蛀牙啦，同埋咧亦都牙周病啊或者牙肉發炎嘅機會亦都大咗。咁自然同一時間咧，因為電療亦都會令到好多骨裏邊啲細胞啊，亦都係會即係個康復能力啊，都會係差好多。咁所以有啲情況，甚至乎有啲骨枯啊，或者我哋叫放射性骨壞死嘅情況咯。咁所以牙齒啊，或者周圍嗰啲骨啊，都會如果有發炎啊等等咧，都係會難啲去康復咯。係啦，通常我哋都會建議咧，病人佢哋喺電療之前咧，起碼2至3個星期咧都去見牙醫啦。我哋會教佢哋咧做一啲仔細嘅口腔清潔嘅治療，包括用軟毛嘅牙刷啦，同埋用牙線啦，去盡量減少咧口腔裏邊啲細菌嘅積聚，做埋洗牙啊等等咧，咁樣令到佢可以喺電療之前咧係可以咧個口腔裏邊係保持一個好好清潔嘅狀況咯。我哋盡量都希望可以避免即係做緊電療嗰陣時咧，口腔裏邊啲組織，譬如話有發炎啊等等。咁如果你話真係預防性嘅，譬如話嗰隻牙可能剩翻一隻牙腳，咁有啲情況可以正常可以救嘅。咁但係因為如果真係做電療，我哋都驚啲病人真係可能有發炎嘅情況，可能呢啲情況都會牙科醫生做一啲預防性嘅即係剝牙治療咯。因為咧，如果佢出現啲好嚴重嘅問題嘅話，譬如佢嘅抵抗力好差嘅，咁佢仲容易受感染啊！一受感染嘅話，好坦白，佢發燒嘅話，我哋就唔可以再做任何電療甚至化療㗎啦。咁樣一旦停咗個治療或者即係暫停中止咗個治療嘅話咧，咁個病人嗰個腫瘤嘅機會就會趁住呢啲空間會再次生長，同埋有機會產生啲抗藥性啊或者抗嗰個即係電療性啊咁樣，咁到時再醫好嘅機會就會少咗㗎啦。我覺得當時係可以瘦到80磅到啊！唔少康復者都分享，治療令到進食困難、味覺改變、食慾不振、體重跌得好快。因為如果過瘦嘅話，就有機會咧令到佢嗰個帽啊同個身體頭頸位置嚟咗條罅啦。如果條罅越嚟越大嘅話咧，個病人就有空間去喐啊。咁如果移動得太多嘅話咧，就會影響個電療嘅準確性啦。尤其是如果呢啲病人係同時加埋化療的話咧，咁佢就嗰個所謂嘅營養咧就要吸收得更加多啲啊咁樣。未做療程之前咧，其實係一個黃金時期嚟嘅，係啦，咁所以佢要識得點樣食，食得啱，同埋食得夠咯。市面上有好多啲癌症嘅營養謬誤啦，即係可能話驚啲癌細胞係會中意食糖分咁樣，會養活啲癌細胞。咁呢個係一啲少少嘅迷思嚟嘅。咁因為如果我哋刻意避開唔食五穀類咧，咁首先個熱量唔夠。咁如果唔夠熱量嘅時候咧，我哋個身體就唯有拆解一啲蛋白質或者脂肪嚟攞能量，咁咧就會令到個病人咧會慢慢咁流失啲肌肉啦。咁唔夠肌肉嘅時候，個體重又會下降啦，咁個體力又會追唔上啦。咁之後又會影響咗啲療程嗰個耐受性咯。